有，我係 Edison，我係 Jin。今日大家咧除咗傾下偈嘅，因為我發覺最近電視係好似冇乜嘢港產片嘅，都係以前都係賣港嘅，都係笑片咯。係，所以咧我嗰日咧就覺得好無聊，打開電視冇咩嘢睇。係，跟住咧我咪揾咗家有喜事，同我阿婆一齊睇都幾好笑。你睇家有喜事？有睇家有喜事？有，家有喜事係周星馳做主角嘅位置係張國榮佢哋嘅。係啦，就係周星馳做張國榮。係，因為有個版本係周星馳嘅版本嘅啫嘛。我知97年個版本，其實嗰個係還可以。係還可以，我最中意都係哇經典啊！我覺得真係經典。生死好痛嘅。你有冇睇過周星馳以前？其實我細嘅時候其實好少睇嘅，點解咧？係因為咧我阿爸阿媽其實唔中意周星馳嗰啲無厘頭嘅搞笑嘅，所以俾佢哋影響之下，我就對周星馳其實冇咩感覺。然之後咧，我細嘅時候比較睇咩咧？係成龍嘅戲，因為佢哋中意打殺，因為你咁打下搞到睇爽喎。娛樂性強。我幾時先會話我特登抄周星馳嘅戲嚟睇咧？其實係特別應該係有2-3年前，我好少研究係邊個，因為我身邊好多人好中意周星馳，例如你啊，你一直推薦我哋講咩，成日講埋嗰啲周星馳嗰啲笑話，但係我一直 get 唔係。然之後咧，我就特登湊嚟睇咯，我未睇晒佢全部戲啦。但係嗰時候咧，我睇《同白虎戰秋香》嘅時候，其實我真係笑到撲街。我第一次聽呢個話笑到撲街，真係笑到撲街。就嗰度我覺得哇，其實我有幾套戲還可以嘅，但係同白虎戰秋香真係我覺得打中你的心，打中我的心。係，所以嗱，我整理翻啦，你嘅意思即係話，你老豆老母咧係阻止你睇周星馳嘅，係唔係話阻止啦？即係少俾我睇。係少俾你睇，即係阻止啦。你知唔知咧？如果我係你隔離鄰舍咧，或者係我係你嘅親戚咧，我見到呢件事咧，我會告你老豆好洋氣㗎。係咯，我覺得其實周星馳係我哋即係30歲前。哇！陪住你長大，陪咗我長大。咁其實咧，舊年咧，我都覺得2024年都覺得係好多好睇嘅電影啊，即係無論港產片又好，但係我覺得相對少啲嘅。但係因為我而家咧係台灣咧做緊嘢嘅，咁其實物價都係算比馬來西亞係算高啲嘅，咁啊，只有戲飛都貴㗎，所以我覺得通常咧真係要好好睇嘅電影我先入場。佢有好想睇，你睇我做，即係我舊年入場嘅次數其實唔多，但係大部分都係香港電影。所以我覺得咧，舊年嘅香港電影係俾到你一種我有希望嘅感覺。係，因為其實喺90年代同埋00年嗰個時期咧，其實係真係港產片最高，應該最輝煌嘅時候。佢哋中間嗰一段時間咧，其實佢哋又話香港電影已死啦，但係我覺得冇咁慘啦，只不過佢哋變成有好多嘢唔得做啊，或者係綁手綁腳開咁樣。但係嗰時候都有出啲比較社會人啲戲嘅，都唔錯下嘅，但係比較小眾啲咯。但係我覺得舊年真係一個比較奇蹟啲嘅，即係令到我哋覺得港產片有啲翻嚟啦，大師兄翻嚟啦。咁舊年有咩？我覺得我哋真係覺得我哋討論過最好嘅應該係九龍城寨咯，同埋破地獄呢兩套戲啦。應該係你入去戲院嘅次數應該就係呢兩套。係冇錯，全做。嗱，其實咧我哋主要做呢個傾偈，都唔算節目啦，吹下水啦。我哋真係覺得話第一次就係講我哋最舒服嘅 topic，就係電影啦。因為我同佢咧都係電影迷，係電影痴。但係咧但係而家個口味咧就係唔係口味啦，係因為經濟嘅作品咧係少咗睇力。咁咧佢咧係依然都係電影痴，好多時候咧係佢推介。係。咁我係覺得咧，舊年其實我感覺上咧係最好睇嘅應該係其實足有好多嘅。嗱，我先講honorable mention，就係呢幾個都叫咩？唔記得咗啊！死啦咩重複？係久別重逢。久別重逢。跟住咧天地我走不處，你知呢套？唔知喎。其實我睇完我 feel 到嘅，但係我聽過好多影評都話唔錯，即係仲有好多類嘅。但係咧嗱，唔判都 OK 嘅喎。係唔判都 OK。仲有我推介俾你，但係你一直未睇嘅就係吳君如同埋 MC 周天賦嗰套。咁啊，我曾經那場雨，唔知道啦。我覺得嗰場即係佢嗰套戲俾到我感覺好似我哋以前睇嗰啲
日本動漫真人化嗰啲好初戀啊、好浪漫嗰種感覺嘅。仲有咧，其實最近有一套爸爸我都仲睇，但係我唔係唔敢睇，即係佢哋話其實你唔敢睇係正常，但係佢係一問題片嚟。咁多算係我哋 best shot，但係我哋覺得咧，舊年咧有兩套係真係哇，係我哋一定係俾兩個 like 佢嘅。係啊，就係我哋同埋九個正仔啦。不過我哋會順翻次序講翻九個正仔先啦。係。之後再講翻破地油。嗱。我 feel 到咧，九個正仔大家都睇過啦，所以我唔想講咁多，就直接切入去講，好簡單咁講下我哋覺得點解呢部電影好睇啦，即係唔使好啲大嘅。跟住咧，我哋再開始講細節。跟住講差唔多嘅時候咧，我哋就會轉 topic 講一破地油。跟住我哋差唔多嚟講。所以你覺得點解你咁中意九個正仔？九個正仔，我覺得最容易俾人哋見到嘅應該就係佢動作戲。因為佢動作戲真係有翻以前我哋。成龍嗰個年代或者係李連杰嗰個年代啊，即係港產片最出名就係動作戲嘅嘛。呢個動作戲甚至乎可能荷里活都根本模仿唔到嘅。都依家周星馳其實都係模仿緊港產片嘅啫。但係我覺得哇，佢又揾出新嘅嘢喎，即係即使佢有翻以前港產片嘅味道之外，仲有玩翻啲新嘅嘢。即係佢有啲脫離現實嘅嘢，就好似漫畫嗰種嘅比較誇張式嗰種。表現方式但係除開呢個最緊要，我哋點解會中意咧？其實都係劇本。你講我哋嘅先啦，都係劇本嘅先啦。我個人覺得咧，佢有講一啲情懷啦，即係佢哋就算係一班好窮嘅人，係一個咁樣嘅環境，但係我覺得，反而佢哋喺嗰個地方先係感受到一個屋企感覺，就算係。即係社會你有幾亂都好啊，但係佢哋喺入邊嘅話，就係你會感受到嗰啲溫暖。我覺得呢一個係對我嚟講係最打動佢哋心，打動佢嘅心。咁我講啊，咁我同我講咧，我覺得咧，第一好似你講啦，一睇係動作係零戰啦，咪即係你第一個睇到嗰啲動作戲，喂幾耐冇試過啊！即係上一套幾時？你都要講到你真係哇！我諗都係殺破狼，殺破狼都已經係10幾年前嘅戲啊！跟住咧，第一個一定再有，第二個咧，我見到有熟悉嘅面孔，即係古天樂、葉賓海呢啲唔使講啦。但係我好慶幸嘅咧係呢個我翻我先講，好慶幸嘅係我以前睇啲 TVB 嘅你以前細個一定追 TVB 㗎啦，老豆配飯食㗎嘛，你跟住睇㗎嘛。佢覺得咧，林峰次次都係做啲有錢人啊、男朋友呢種角色㗎，即係食懶好人，好少見到佢咁突破咁搞到自己污歪歪，然之後就哇真係爆演技。但係其他演技我講我係演員，但係我覺得咧，我係欣賞，即係你會見到一個你以前熟悉嘅面孔，仲有啲唔同嘅係你有一種新鮮嘅感覺。呢個咪挑戰咯。跟住咧，仲有咧係我好欣賞呢套戲背後嘅意義咯，就係好似你話人情味。我哋喺一個咁肉肉眼嘅地方，竟然喺一個咁越暗嘅地方咧，點出嚟嘅光咧，先至係最亮。其實我哋都會睇到呢，但係咧，我覺得。後邊會提到，頭先我講一個好重要嘅就係人情味啊嘛。後邊呢個咧就係會講到佢哋一個傳承嘅意義。其實你睇啦，喂，你請到洪金寶嚟，你睇到古天樂嚟，喂，其實你呢兩條友可以做主角，你大自然你可以大條到你總之金手指啊，或者兩大天雙兩個天王喺度鬥氣都算㗎啦。但係佢哋唔係喎，我哋做配角俾啲新人上。其實我覺得呢個係好需要嘅，即係好多地方都冇得都係需要呢個文化。因為如果你落屎忽坐得耐咧，但係啲年輕人咧係唔會咁爽，因為你坐得咁多就係因為你都年紀差唔多啦，咪話你退休，但係你應該熟嘅將你啲知識分享俾下一代，跟住培育新嘅人出嚟講。有好多嘢都係傻仔咧，都係咁做嘢都係咁，我哋先會得到新嘅火花。冇錯，所以呢個咧綜合嚟講咧，係我覺得呢個係真係好掂嘅地方。咁你頭先講個結局啦。講到結局咧，即係即使有啲人可能睇完個結局，就係睇嗰個 end credit 嘅啫嘛。但係佢嘅 end credit 我係睇佢哋點樣生活啦。呢個嘢。我覺得如果你係唔係用心去拍，或者係唔用心去融入嗰個嘢嘅話啦，你係好難會拍出呢啲咁深嘅嘢。所以我好欣賞，其實佢哋目前幕後咯，我覺得佢哋係好 enjoy 喺呢個作品入邊嘅。所以即係我哋觀眾其實好觀感好直覺，即係好直觀嘅嘛。即係我哋感受到嘢，佢一定係佢哋係更加用心嘅嘢嘅。所以我喺 end credit嘅時候。我就咁樣默默咁樣睇完晒
我就先走，即係等到佢戲院開燈之後，我係，所以我就戲院睇咗2次之後，我先哇，黐線，我都係咁樣喎，我都覺得哇，呢個真係係好我中意嘅地方。我 feel 到你講嗰點咧，就係其實我覺得一部好嘅電影咧，譬如如果你成本唔夠，佢嘅成本當然係高啦。我覺得李子陽咧就邊，你譬如話你做呢個題材咧，搞到成一個題材咧，佢應該係咧揸盡呢個題材入邊所有嘅嘢，係即係食得唔好嘥咁大嘅，做得好嘅。但係你頭先講嗰個 Anchor 出嚟嗰陣咧，即係佢嗰個畫面拍佢生活大小事啊，全部咧係有少少似嘅，即係從我一直都想問，呢個電影玩得好咧，其實佢係真係需要揸晒，即係佢有我都仲係一個規範入邊，我玩到新嘢我就轉專家有專標，哇！佢其實咧係都有做過嘅。咁我覺得如果你真係要講我睇完呢套戲，其實我真係 feel 到咧，佢哋傳承嘅意義好大。即係唔講呢啲啊，其實喂大佬啊，你而家香港嚟睇啲電影。即係出名，你嗌得出唔起，你得3張4張㗎，立方食得起㗎。係啦，明啦，咪先，真係嘅，都係愛繼承啊！唔係嘅話，即係你下下都係劉德華、梁朝偉都已經60㗎啦，佢哋仲即係唔係話咩？我都希望我哋越嚟越多作品啦。但係如果套都係佢哋嘅咁樣嘅話，其實我都希望有啲新嘅嘢。咁70歲仲你阿爸咧，佢實在就係熱嘅咯。咁我覺得咧，知唔知我突然間諗到啦？我唔知啊，你有冇發覺咧？你知唔知梁朝偉同埋劉德華有咩分別？如果我嚟講嘅話，你坦白啲啦，我睇啦。即係我覺得梁朝偉係一個演員，但係劉德華係一個明星，偶像於係。即使梁朝偉係有做過唔好嘅戲咯，你唔會覺得佢演技唔好，佢唔深度，係會用心度。佢會即使佢做過唔係好睇嘅戲咗，你會覺得哇佢演技唔錯。但係劉德華就唔一樣啦。我哋唔好講。俾翻張俾我回水啊！講笑啫。其實今年我都聽講《墳城》，我個大我冇去睇，咁就唔差睇啦。但係我 feel 到其實《九份城》就係我覺得好驚訝嘅一個位咧，就我記得我以為其實古天樂其實最尾係應該最尾會演到最尾。我記得差唔多入到去套戲仲有3分的嗰陣咧，佢最入得咧嗰度咧，佢哇嗰陣而且都有非常之殘忍嘅方式退場，跟住我記得佢嗰陣時係即係掹實個門㗎嘛，跟住你下一幕佢見到係阿黃狗，即係嘻嘻嘅時候咧，佢係揸住支鋸兩刀佢大佬啊！即係電影做得好明，呢啲佢都唔使做俾你睇，你已經知道啦，你見唔到你反而更加哇切到入邊嗰種 feel 真係好睇，而且大哥其實講真啦，之前好似聽聞佢身體都唔係咁好，佢仲反而即係參與其實都算好。但係如果你真係佢講美中不足嘅話，其實我發覺呢套電影入邊有一樣嘢咧係我每次我睇咗2次、3次、2次已經。咁我 feel 到嘅係咧，其實成套入邊咧，你羅輯成嚟講咧，高手有高頭嘅，但係林峯呢個角色始終係一個新仔嚟，但係佢咁抽得嘅，即係我以為佢中段嘅時候，佢可能會安排一個戲份咧，俾龍捲風訓練佢，咁佢又突然之間好似學到新招啊，跟住又可以再打一個勁啲咯。但係唔係喎，佢係直頭靠一股蠻力，佢一條友就已經可以打到講都話唔正，咁條叫咩名？任賢齊。任賢齊就俾佢打，喺佢哋嘅地位同古天樂差唔多。係，呢個真係嘅。但係我覺得整體上係好睇嘅。但係如果係講嘅話，我覺得係如果最唔合邏輯嘅，但係我覺得嗰個好有象徵性。我知你講咩？又係講佢嗰個龍捲風嘅嘢。我知道佢想表達嘅可能係佢可能唔知我哋講咩。即係佢講嗰段咧係最尾佢打阿黃狗嗰段咧，佢哋4團合埋去打嗰隻咧，但係佢哋就係輸嘅。但係咧阿林峯咧跌咗落去嘅。但係咧。佢係話過，好似前面係話過，喂，你哋叫預賣啦，預賣喎。咁佢就好似做一個波陣，然之後佢就覺得，喂，風好似吹緊嚟啊，有個紙就好似飛到去，唔知喺邊啊嘛。然之後就捲佢上去嗰。跟住咧，佢阿林峯跌咗落去嘅，跟住佢就即係拉住佢嗰塊好大嘅波啊嘛。跟住個龍捲風飛咗出嚟，咁啱就彈到去，再同阿黃狗一齊多一次。你嚟講呢一幕。然之後講到呢一幕嘅時候咧，我覺得其實好有象徵性嘅。我 feel 到嘅係佢想做嘅係可能龍捲風即使係死開之後，或者係唔喺人世，佢都會陪住佢哋渡過呢個難關。精神呢個係好嘅。但係我睇嘅時候，其實有多少哇？
咁樣嗰個係好似七年十世嗰啲。係。咁我哋之前都有講過，其實呢套戲都有講到一啲保護自己家園嘅嘢嘅，所以我覺得佢係。其實成套入邊我都有少少係有啲印象嘅。話衰嘅唔好講，即係頭先我衰嚟講咗啦，先唔評論佢係點樣演得點啊！我 feel 到其實有一個位咧，我係真係打中我的心。頭先講實打中你的心嚟，俾我講下套。嗰一幕我記得係由頭到尾咧，佢有一個隱藏嘅咧，因為其他人好多唔同啦，黃捲風有係阿林峰有即係兩個人主線係咁，其他唔講啦。咁其實有一條隱藏嘅咧係入面就係咧。佢放下仇恨嗰段，其實呢個意義係好重啊！即係你如果爭個人咧，你如果爭過一個人，你會發覺你仲攰過俾人爭嗰段友嘅。即係佢嗰個講法咧係當佢佢老婆仔咧俾人殺嘅時候咧，佢係韞喺一個木籠入邊嘅。即係個木籠咧係象徵佢當時嘅心情係木籠嘅狀態。禁錮咗佢，但係咧到後面嘅時候咧，佢唔係再俾阿黃狗攞個鐵錘剝到個頭，又唔死到好黐線嘅喎。然之後運翻去，但係嗰個籠咧已經係變成一個鐵籠㗎啦。即係話佢咁多年嚟一直都放唔低嘅仇恨咧，就係因為年月嘅逝去咧而慢慢成長嘅，已經唔係即係變成更加嚴重，變本加厲，變成一個有一個木籠咧變成一個鐵籠，象徵緊佢呢個仇恨咧越嚟越鎖緊佢自己，咁佢更加好自由去做佢自己要做嘅嘢。呢個你有少少問題，但係咧佢最尾咧佢俾韞住就係咧林峰佢最尾翻到去嘅時候，打開個籠救出嚟。佢打開個籠嘅時候咧，呢度係象徵緊佢個怨恨咧個枷鎖咧係解咗。但係你望上去嘅時候，我記得咧佢好似眯眯眼咁樣望上去，佢見到嗰個人咧，佢第一個口好似係古天樂。古天樂佢樣，呢個真係歡咗啊！但係喺佢上望嘅咧，佢見到嘅係郭富城，即係殺咗佢全家人。佢就哇好怨恨。但係當佢再仔細望咧，變咗林峰。但係咧佢咩都冇講，林峰就走咗。但係我真係希望咧，如果佢哋出第二集咧，千祈唔好將呢個寫得咁漂亮嘅隱藏咧，又抹咗佢話我而家做好憎你，我都係冇辦法走出即係個怨氣，我都做唔到殺你。即係你可以做到其實。以後係靠你哋咩啫？但係佢心入邊都係有少少係拿住，係呢個 OK 嘅，因為人我可能係怕上啲係，我睇故事都係咁嘅問題。即係你一個話，我今日係一個好人，你點寫佢嘅時候係不斷咁俾佢變磨挫折，跟住佢慢慢少少改變。第一次唔變冇所謂，第二次唔變冇所謂，第三次唔變你好似啲錯，第四次佢變成咗哇咁變成咁先水乎㗎嘛。係啦，即係我唔希望佢就 take away。即係佢用咗成集去鋪陳啲印象先。係啦，希望我哋可以快啲去睇到第三集。50歲都記得。跟住咁，你有冇覺得有咩係除咗頭先我哋提到之外，有咩係好好嘅？你哋 feel到哇，但有打中你啲心。我覺得佢哋嗰個食齋四少嘅兄弟情算係打動到我嘅，因為 OK， 我哋可能都睇慣開古天樂或者係黃金寶㗎嘛，但係我諗唔到呢四個都唔算新啊，但係算係如果喺電影入邊都算係新人嘅。咁我見到呢四個新人，我帶出嚟嗰個化學反應其實係好好嘅。即係我真係 feel 到佢哋四個真係可以用列插刀啊，真係可以渡過好多難關嗰種。林峰咪有佢一個好似河邊或者係海邊嘅喺度揾佢哋嘅，揾到佢哋嘅時候，其實睇到佢哋我已經係同以前唔一樣開嘅。然之後到最尾嘅時候，其實林峰選擇我自己一條友，單拖我落去。然之後到最尾佢哋三個出嚟嘅時候，我哋真係 feel 到嗰種，哇！佢哋嘅兄弟淨係好好嘅。然之後嗰陣時候呢個覺得好有嗰種Avengers Assemble 嗰種 feel 啦。你知有錯啦，我明你嘅意思，我明。我覺得嗰個真係又係寫得好好嘅一條線咯。係，其實我最尾程度嘅就係我覺得今次係最大做得最好嘅一個 feel 咧係我冇呢個講。即係咧，講啦，我哋剪咗佢咯。OK，咁其實我 feel 到咧，而家佢哋香港人，因為我自己
我唔係因為我自己識得有啲分佈，因為你台灣都有香港係好多同事同事喺嗰度好，都十分之好。其實我見到佢哋會嚟台灣咧，係因為佢哋覺得同以前經唔同，好多嘢佢哋可能以後冇辦法適應，唔係冇辦法適應，係冇辦法再習慣。因為不過我已經食過佢哋嘅核心價值，咁佢哋咧已經係做到啦。係，所以咧我 feel 到嘅佢好似想傳達一個信息係，你睇下佢哋好似用成仔隱喻緊。明個仔，係你知唔知啊？我有黃子華講過，阿媽標仔心，邊個俾贖金？阿媽標仔心，呢個俾贖金。你明唔明啊？即係大家知道啦。咁頭盔戴完啦，我樣講啦。咁即係成大就好似隱喻咗人哋。咁佢中段嘅時候，我記得佢有講到咧，咦？咁如果呢個地方散咗，我哋可問唔到喎。但係佢比較用另一個方式係好似就係龍捲風走咗啦，好多嘢變到都好啦。但係我哋落得低呢度嘅人，都係繼承咗嗰個希望，同埋繼承咗佢哋嘅精神，繼續保持呢份情咯。即係佢好似係嗰塊地，最緊要係人嗰種精神為主。但係我其實有少少反對呢個諗法，我覺得咧，人係會隨住時代嘅改變咧，同埋環境改變咧，佢哋慢慢咧唔會好似以前咁嘅。係。但係喺呢個情況，通常嘅情況都係好事啦，不在講埋咁多嘅。但係喺呢個情況，我 feel 到嘅係可能唔係一件好事。但係我 feel 到佢最尾越講咧個信息都係好嘅，係咯，係呢個嗰時候，其實我 get 唔到呢個唔係 get 唔到，即係我 realize 唔到其實有呢個 point。但係你 break out 出嚟嘅時候，其實我發覺，哇！我同街讀章嘅，跟住我哋接落嚟，你就咩講？咁我哋就開始睇下，哇！破地獄啦，破地獄，The Last Dance。英文名寫得好過中文名，我覺得。但係中文名又冇點提佢講嗰個對白。係一樣啦。我哋咧都係好簡短咁講下，我哋點樣覺得呢個電影係咁最好，同埋俾你呢個有希望。我哋由呢兩個方面講。係。跟住咧，我哋再由細去講，由細切入去。咁我講先啦。我講嘅時候咧，即係我睇呢套戲嘅時候，我冇諗到佢係一個反傳統嘅戲。我都係，我以為好傳統嘅。係，我諗住係傳統，因為佢嘅戲名已經係叫破地獄啦。咁呢個破地獄應該係道教嘅嘢。冇錯。咁我睇嘅時候，我諗住佢係一個好傳統啊，講緊傳統點樣如何面對生死呢樣嘢嘅。但係我諗到佢一個反傳統。咁呢個咩原因咧？陣間我講細節嘅時候我會講啦。然之後咧，我 feel 到佢用唔同嘅喪禮。唔同嘅喪禮嚟帶出人對於親人或者係你嘅愛人又好，離世嘅時候，你會點樣去面對，或者係佢點樣 react 啊？點樣去選擇去按係嗰種感覺？呢個係我比較大啲嘅一個 point。仲有一個我感受到仲有一個最大嘅就係、即係死離不開好似好絕望嘅感受㗎嘛。咁佢依然有帶出一個希望嘅感覺。呢個係我對呢個電影最大嘅感受啊。感到你嘅。好啊。感到。我諗嘅啦，真係對唔住。我聽我哋講，我聽入嚟講咩講就係，我覺得呢種係對我感觸特別大嘅，因為呢幾年嚟啦，我有兩個好親嘅親人過身。咁我睇嘅就只不過個反應咧係有少少已經可以感觸，即係。pass 到喎，即係有打走我的心㗎，你感受會更加大。係咪？我覺得咧，因為我而家上咗教啊嘛，係即係我信一樣嘢，即係以前我唔係咁，我信一樣嘢就係你睇乜嘢咧要小心睇，即係嗰樣嘢個信息唔好喎，其實會影響到你嘅心情同埋諗法。有啲人講可能你呢個要唔夠堅定啊，你個人其實我睇得唔係，即係你睇到啲唔好嘅嘢多真係係思想。咁我覺得我睇呢套戲嘅時候，我覺得咁我信咗教我睇呢套戲，但係咁我心諗其實支持下我媽啦，因為呢度豉油啊嘛，我都要犯錯。咁我睇到呢套戲嘅時候，我班有開頭人話呢套戲係反傳統，就算佢最尾嗰段啊，陣間我哋會睇啦，係極力咁批評我哋而家好教育嘅思想同埋係保守嘅。而且我最中意呢套戲嘅咧係佢拍出好多我哋日常可能會成日遇到嘅一啲情況，咁仲有佢最尾嗰段啦，係俾你一個好好嘅一個信息，而且係合理嘅。我當然有啲人係話太長啦，後邊講出嚟嗰啲，咁我會覺得咧，其實我睇完嘅時候，呢套戲係一套喜劇，
係由冰轉起嘅喜劇，即係唔係哈哈笑嗰種，咩喜劇係一個開心結局，係帶出嚟嗰套戲係一個生者教育係好覺得。當然到最尾有啲佢嘅 message 我唔係咁認同嘅。但係咧，整體上嚟講咧，我覺得你乜教都好啦，瞓覺都好啦，你都係可以睇呢度嚟睇。只要你係人類，我都覺得係可以。外星人都可以睇喎，外星人有生死嘅問題喎。我有。總之有遇過生死嘅嘢，我覺得都可以去睇呢部戲嘅，即係或多或少都會感受到一啲唔同嘅領悟啊。你頭先話你想deep dive 嗰個話題係關於反傳統係，我覺得呢個咧，因為佢係屬於後面嗰度嘅，淨係唔知話淨係度睇啦。我反而想講唔好嘅先。好，咁我先講唔好嘅先咯。佢入邊有幾場心理，但係你會 feel 到其實係一拍冇乜唔會一拍係，但係你睇完之後其實係 OK 嘅。但係我睇嘅當下嘅感受係點解呢一 part 又呢一 part， 呢一 part 又呢一 part 嗰種 feel？ 呢個就係我最大嘅感受。而且我嗰時候睇佢嘅幕後講嘅嘢嘅時候，即係導演有講過咧，其實嗰個維羅莎嗰場戲，其實係真實過嚟片。我之前睇，我想過嗰場過，不過你講。我講嘅事，即係連佢呢場喪禮對我嚟講，其實有啲唔合邏輯嘅。因為我覺得好違反開故事嘅一個邏輯，係因為我 feel 到嘅係咧，我唔知有冇答掂。冇。我 feel 到嘅係咧，你應該係有最常見嘅個案，再接觸到比較唔常嘅個案，但係佢出嚟嘅都係唔常見嘅。因為第一單咧就係佢冇買嘢啊嘛，跑車啊嘛，好似跑車，即係佢係用婚禮，佢個心態當下係用籌劃婚禮嘅方式去搞一個喪禮，一定係得㗎啦。咁你第一個話咁，即係我入唔到戲咯，我覺得，因為你太個別有啲例子。咁我想睇到嘅係，我唔係想睇到期待嘅係一個，原來係咁做，跟住佢慢慢學到，原來咁特別嘅，咁先至考佢功夫，睇到佢個成長係啊！你唔夠講嘢，我係啱添咯，因為跟住嗱我又講啦，咁我覺得咧，其實。到維羅莎嗰場咧，係佢真人真事，但係我會 feel 到同你講一樣，係同真實好似切開咗。所以其實我講呢個可以唔同，就係有時咧，你反而你寫出嚟嘅故事咧係比較真實嘅。我哋所謂嘅真實，但係其實真實發生嘅嘢咧，你有時候好難令人置信嘅。所以其實呢個就係一個例子啦。咁一拍出嚟咧，其實我覺得佢都交到戲，佢呢個嗰一段咧都係一個完整嘅結明嘅，係 OK。係，但係我睇嘅時候，其實有多少覺得係偏向荒謬開。係，我都覺得偏向荒謬。但係我覺得，即係嗰場戲其實，如果你處理得唔好，我會更加出戲。但係佢都選得處理得好好，中規中矩咯。係咯，中規中矩。即係我覺得，如果我唔知佢點做啦，我唔係電影人，我覺得有時我係即係傾電影咧，好唔公平嘅對佢哋，因為佢係付出努力，但係我哋睇嘅人咧都係有自由去批評。但係我哋唔係落手做過嚟就講咁多啲，係咪？答咁多啲啦，收啲啦，係咪先？有可能咁講。但係我 feel 到係咧，我 feel 到如果佢好似會加多少少蒙太奇咧，即係佢同佢個仔嗰個互動，可能會好啲。佢覺得哇，我真係依不捨，因為喂大佬，你有啲人已經生個仔，我都想生咁多錢啊嘛。係咪先？咁係咯，就係到呢個 OK 嘅。咁仲有一個脾氣好嘅，有兩個我可唔可以講下先？你都反過，即係第一個咧，張庭亞做呢個同志密友嗰個咧，係即係佢一段劇情咧係話都係有錢攞白紙下傳嘅嘛，佢就係佢個老婆嚟嘅，即係死者係佢老婆。咁咧佢就唔想呢一個女人咧出現喺佢喪禮，因為佢覺得佢先至係名正言順嘅。但係佢乜差都唔做。但係佢個演技咧，其實你都知，我之前有睇過《踏雪尋梅》嘅。跟住咧，我覺得白紙甚至演得比郭富城更加好。你覺得好唔好？影錯，我 feel 到嘅。我唔係影評人，我係感受嘅。咁感受係過癮㗎嘛？感受係過癮嘅。嗱，跟住咧，我再睇落去咧，我發覺其實白紙嗰場戲咧係話，你有冇見到佢？即係好流啊！我邊個好隨便咁放啊？係咁話放，即係你應該係話，你應該最起碼都俾佢感受到呢個角色係大咧明嘅，即係我想唔大，我唔想呢個人出嚟。睇過好啲嘅，但係呢個我唔係 rewrite 啦，我即係覺得啦。咁另外一個我唔係加硬挑嘅，我都覺得呢套係我舊年睇過最好嘅嚟。但係咧。下一個，即係我覺得另外一個有啲可惜嘅位就係
黃子華作為成套戲嘅切入點，因為佢有一個又唔識呢啲殯儀呢啲咁嘅嘢係我係切入去故事睇到佢而家成長啦。但係我發覺咧，佢嘅成長曲線太快啦。自從韋樂山俾咗佢個之後，哇！我呢份工唔係大賺錢，我可以幫到好多人嘅。咁之後咧，佢就開始用心做學咪化妝之類嘅。佢個模他真係幫好多私人化妝咗啦，跟住佢就成為咗一個我而家用心做，我覺得太快。係，我覺得佢領悟到可以話，即係佢可能更加挫折嘅事，導致佢可能佢見到哈魯文呢個，即係我覺得哈魯文呢個角色係好好嘅，即係因為佢係一個超級傳統嘅代表。咁有冇法啊？然之後佢就可能見到佢呢個傳統其實係幫到人嘅，咁佢可能呢個感受上可以更加推進佢嘅成長咯。但係呢一次嘅喪禮，然之後一個韋羅差一個擁抱，佢突然之間就好似你冇晒所有嘢，呢個轉變實在有啲快啦，對我嚟講。我個人覺得最尾嗰一段黃子華嘅來人尾大我頭先我提過有啲站大尾，就好似黃子華最尾嗰一段，即係佢哋做完破地獄嗰個儀式之後，然之後黃子華咪同周家怡佢哋咪喺窗邊嘅，然之後再落去，然之後佢哋上車嗰一段戲嘅就 ending 開㗎嘛。然之後嗰一段戲我唔白係有旁白嘅，嗰個旁白我個人覺得咧，其實嗰個 moment 其實你已經感受到佢想表達啲乜嘢喎。我覺得佢好似再加個旁白太多直白開，即係有啲嘢我唔希望太直白嘅，因為我希望電影係一個更加感受性嘅嘢，更加你自己去思考、你去領悟嘅嘢嘅。如果將所有答案都擺喺你面前，呢個唔係你真正揾到嘅答案，係人哋俾你嘅答案啊！咁我個人覺得呢一段呢，如果攞走開個旁白，我個人會覺得好少少。我覺得咧，其實唔係咁講嘅，因為咧。你睇電影當然唔係話照顧師奶，照顧劇啦，你照顧師奶，多數好多師奶㗎。但係我意思即係話你睇呢套戲嘅時候，佢最尾嗰一段嘅，我 feel 到佢就做，因為我哋一個講翻咧係上車落車，上車落車呢個落車翻嚟。係，我 feel 到佢嗰一段最尾嗰個好有意義咧，不如用一個視覺嘅方式同埋旁白講咗呢件事。就我哋有好多人咧，就即係有咁嘅裝上到咯，跟住原來好多車又跟住上嚟，好多車又跟住咯。佢哋講緊用一個咁嘅象徵式嘅方式話俾你知，其實生死路上我哋賺咗又低力，但係佢再加埋旁白嘅方式再去鞏固佢，我係咁覺得。我反而唔係覺得，所以我可能覺得你最近睇到太多內片，好多隻影星，我唔知啦。但係我都可能睇少啲電影咯，所以當我睇到好嘅時候，我會覺得哇咁就好大咯。因為可能而家我嘅情況係你睇到太多意識流或者象徵性好高好多嘅片，所以覺得佢要做太多。但係我係睇實太少好片啦，最近。所以當我睇到嘅時候，我哋感受未有偏差。係，但係我覺得呢個好嘅，因為我尊重你。唔係，我覺得係好嘅，因為你睇下同一場戲，其實已經有兩個唔同嘅聲音。呢個其實係好事嘅。咁其實我哋都攞嚟討論，而唔係話冇答案喎。冇答案。即係你坐一陣啊。所以我哋咪話咯，其實呢啲睇電影嘅嘢好主觀嘅，你中意就中意，唔中意就中意。即使你話我突然之間我中意睇一套爛片，但係我中意喎，我咪中意咯。即係你無論你點講我都好啊，呢度係一套咩唔中意咩，但係我中意咪得咯。呢個係最重要嘅。其實我覺得而家呢個社會有時候就係好多係唔係多管閒事，係心態唔夠強硬，就係有時會覺得你睇嘅同我睇嘅嘢咩樣嘅時候，佢會有兩種態度，一種咧係唔敢講出嚟，即係覺得符合大家咪好咯。但係我同你都係嗰種黐線，梗係講我自己假，我講我自己好好笑，我好似呢個冇。咁其實講真，我都係覺得咧，有好嘅嘢講出嚟咧，係會學到嘅嘢，會睇到更多。因為如果我永遠都係憑翻自己有，你唔會成長嘅喎。你好似你講嘅嘢全部都符合你，其實你都覺得好奇怪，因為你一直會覺得你自己係冇錯嘅。你睇啲話妥位，當你有一個唔同嘅聲音出嚟嘅時候，你就覺得原來有人係咁諗喎。所以其實我覺得呢樣嘢係好嘅。所以有時候同樣嘅聲音反而係危險嘅咯。不過呢個嚟咗題，我而家好奇咧，你邊場係我成佢係喊咗3次咗？你邊場係喊同埋喊幾次？我依家計下睇啊，應該係有2場嘅，我得2場嘅啫。呢套戲我個人嘅感受可能冇你咁多啦，
然之後咧，我第一場地咧就係維斯亞同埋朱康喺醫院嗰場嘅，就維斯亞諗住愛清假或者愛照顧我嘅老狗嘅，然之後朱康佢哋將我去外國去，我送我仔去外國讀書。即係我屋企其實有3個兄弟姊妹，加上我真係有3個兄弟姊妹。好羨慕你。其實3個兄弟姊妹就會遇到咁樣嘅事嘅，即係其實邊個去照顧老豆老母啊？呢個遲早都係我哋嘅命題。冇錯即係我呢個係課題，即係我哋以後都會面對嘅。所以我睇到呢場戲嘅時候，其實我感受好大。即係就算即係假設on touch wood 啊，on touch wood， 即係我老豆老母如果有咩事發生嘅時候，咁我哋3個兄弟姊妹要點討論，要點去攞自己嘅時間出嚟去照顧自己嘅老豆老母，或者阿爸阿媽係咁樣咧。所以你感受嗰場戲就令到我哇！佢其實呢個程度嚟講，其實朱康佢都唔算係自私嘅。係。所以維斯亞係咪直頭鬧佢個自私嘅？呢個係個身份嘅衝擊咯。因為其實佢某個程度佢講佢自私係因為佢嗰一件一直做緊佢一直想做嘅嘢，因為佢阿哥唔想去做南無師傅嘅，但係佢即係維斯亞佢基於佢自己女性嘅身份，佢做唔到南無師傅。嗱，我哋活學嘢啦，所以我覺得呢樣嘢係好嘅係，佢因為佢妒忌，佢就直頭鬧佢哥係自私，但係佢阿哥係有家庭嘅，佢就為咗佢嘅家庭選擇去對阿爸咁樣做出一個選擇。所以其實我睇場戲嘅時候，我好多感受啊，即係你會諗好多嘢，唔係淨係單方面講，佢真係好自私啊，或者係佢唔想照顧老豆啊咁樣。你睇得出其實朱康做出個選擇嘅時候，其實佢好心痛嘅，佢好糾結啊，佢好咩？我好意外佢有咁嘅演技。係我真係好surprise，我希望今年嘅金像獎我可以攞最佳。呢個專業嘅，又知你而家講第2嗎？即係呢個係第一咁我第2次咧就係結局咯，一定係結局咯。結局嗰度咧就係哈魯文寫俾佢女嘅嗰封信，尤其是係我哋啲亞洲家庭嘅人，其實感受更加大嘅。因為我一直覺得我哋嘅亞洲家庭我哋嘅阿爸阿媽唔願意説破我哋嘅，咁我哋都係叫怕醜嘅，我都唔敢同我死我爸佢死咯，唔好核突啦，即係你會怕醜，你就唔會話，你會用啲行動嚟表達你愛意嘅。咁其實有時間都叫你感受得嚟，其實你好難感受到佢哋嘅愛意。冇錯，所以我都係提倡，即係如果你真係愛你阿爸阿媽啊，你願意講出嚟，或者你一個懶都好啊，即係俾佢感受下，其實你愛佢哋咁樣。咁嗰場戲嘅時候，我其實就覺得有啲太遲啦。點解我哋等到人唔喺呢度嘅時候，先至講你嘅心聲嘅説話，你可以寫喺嗰張紙，而唔係你講俾我哋。即係我哋都係人嘅話，即係我哋睇張紙睇到你想睇嘅嘢，同埋你聽到嘅嘢，其實唔一樣嘅。我當然 prefer 係你聽到你就聽，梗係咁你會突然之間覺得其實我爸爸係 proud of me 呢個係一定，其他嘅就唔講啦。我係呢2個點咯。咁你頭先話你有3個點，其實有交叉又中過一個嘅。咁我覺得咧，其實3個點我諗下先。第一個應該係今年明星嗰個小食店。好照顧維斯亞，好照顧維斯亞嗰個角色，即係佢走嘅時候啦。因為佢雖然個角色唔係好耐啦，但係咧令人深切 feel 到，呢個好似係已經屬於咗佢代替佢媽媽一個西人嚟嘅感覺。因為其實我身邊咧有一個外婆其實佢做得都幾好嘅。其實我睇嗰套戲嘅時候，你就無意間就投射咗你對我外婆嘅愛咧，放過喺佢個角色度。所以有陣時佢我 feel 咯，即係呢個係第一個比較簡單。咁第2個我記得係當黃子華真心想開始學點樣咁樣化妝嘅時候，即係佢嗰個模特雖然頭先有話係唔係咁處處都好好，但係佢篇幅唔夠多。但係我睇到嗰陣時咧，我係會 feel 到佢個角色係有轉變，所以會有少少感動。但係唔係真係下邊已經關到嚟。其實真係好奇怪，每個人嘅
感受唔一樣。唔同喎係，但係咧呢個咧係話我哋都係點講先叫就到，但係前面嗰個邊喎？前面嗰個係我真係哇斬出嚟真係有流量。之後第三個咧，因為比較流名。第三個咧係佢即係佢做破碟之前咧，我只話唔係將佢封信交到俾維斯拉嘅。咁佢讀嗰封信嘅時候咧，因為我自己親人咧都係最近咧過身嘅，咁我又係好似有少遺憾啊，跟住佢就講我好收息啦。所以我咧睇呢套戲嘅時候，我係 feel 到好似藉住睇呢部電影，佢讀呢封信嘅時候，我聽到我想聽嘅，因為佢講嘅係我哋大家都嗱呢個先頭就同啲講咧，佢幾多個點就係呢套戲係好多人都關心感受，只要你一邊有人借過，你都會有同樣嘅 feel 咯。咁佢又講到其實我哋係亞洲家庭，我冇同你講嘅，跟住個借會話唔當你話俾你知，唔係聽下記唔記得？好似話你唔好掉啊，冇幫我沖涼啊，因為佢覺得佢係一個男人嚟，唔想俾你睇好異樣嘅事啊嘛。咁當佢個女咧俾人話咗翻之後咧，佢反而係喂我俾你洗頭啊，但係佢唔係話喂我你冇所謂嘅，你咁你 OK 嘅，佢反而係討好我，因為佢覺得呢一種方式咧已經係回答咗佢。O.K. 嘅，我係可以啲仔嘅，係咯。但係當佢讀到嗰封信嘅話，其實我當日咧，你俾你即係俾人刮咗花嘅時候，我唔係覺得你係好丟個架，我覺得我係好無能冇答好。我睇到嗰陣時，哇！我當期咧，我真係咧，我手咧係咁夾谷住，然之後嗰個女朋友喺我隔離，佢已經係眼濕晒啦。我得唔得？你得唔得？你得唔得？因為我如果放出嚟咧，我係好似流淚咁，咁喊埋翻嚟，所以我真係頂唔順。嗰場戲我真係咧第一次咧，第一套電影係真係個眼水噴咁出嚟，唔係啊，我係噴出嚟會滴出嚟地下，即係我睇完嘅時候，記得我褲係有外血滴嘅，你睇，點解睇嘅時候真係，即係你會從呢場戲入邊得到一啲安慰，得到一啲安慰咯。即係其實佢哋已經係走出嚟㗎，只不過係你睇到呢件事嘅時候更加即係你癲啊！有啲 release 開少少，release 即係你好似有啲嘢你未做完，或者你冇聽到，你好似透過呢個電影俾你一個信息，你收到知道咯。係你其實呢套電影我哋而家正就係進入反傳統嗰 part 啦。其實我見到有好多人上網咧，就係話我哋基督徒可唔可以睇落去㗎？我咩可唔可以睇落去㗎？因為我哋基督徒咧，我自己覺得啦，我唔係代表我全部所有基督徒講嘢。我覺得係因為 secular 即係世俗嘅嘢唔好係因為咧佢哋太過專注於壞嘅事情，咁忽略咗好嘅事情。咁呢個世界係需要接觸好嘅多啲嘅好啲咯。我覺得我自己係咁睇啦，唔知其他人點睇啦。嗱呢條友咧識講好耐啊，幾年前我 on the one 嗰啲咁嘅係真係黑。所以我想講嘅係咧，我睇呢套戲咧，我覺得你任何人都可以睇到呢件宗教，因為佢呢套戲講嘅嘢咧係完全係死咗人之後。即係死咗人死咗之後咪要面對點樣將呢件事咧？點樣帶嗰啲仲在生嘅人出嚟？呢個先係重點。所以佢最尾嗰個場戲咧，嗱我簡單簡述一下，即係佢哋要進行呢個破地儀式嘅時候咧，阿維斯亞咧同埋朱浩同維斯亞咧係已經係收信㗎，實情咧係。許冠文咧俾咗好長項子話，我話喂，我交俾佢做，但係佢冇實質講喂，其實我俾你。其實我覺得有耍小聰明，但係我唔知話，喂呢封就喺我手上咪即係佢話要佢仔女做，但係其實我覺得係佢自己嘅個人主義嘅。我覺得佢其實我話唔係幾冇合理嘅，就係佢個人主義好耍小聰明啊！佢話嗱，邊個唔妥嘅下雙同喺嗰度，喂佢嘅意思咧就唔要佢仔女做，但係佢會容易。唔係話你民歌想點做唔重要嘅喎，已經係我希望你用你嘅方式將我仔女帶佢係我嘅地歌啦。呢個成個係最點就係波地，點解？就係咧可能生人哋我生人哋唔係因為波地用嘅哋先令一個好重要嘅人都死咗。但係呢個係我唔係好認同嘅，大家會聽講。咁再留低啲仲在生嘅人咧，都有嗰地，即係我哋經歷好多啲節目啊、苦楚啊之類咯。然之後扶佢遠咗去大船。反正咧，佢去要做呢個博調之前咧，就有好多佢啲同學師弟啊，以前佢啲同輩嘅好反對。唔得嘅喎，因為佢係我樣嚟喎，係唔可以做嘅。跟住嗰一場戲咧，其實我覺得又係比較黃子華
金句式嘅方式去做呢一場戲，其實有少少明顯嘅，但係我可以接受，因為我都係接受嘅，而且合理嘅。佢就話咧，哇，呢個係佢意思喎，咁你唔啱咪走咯。你其實一啲傳統有咩意思咧？佢想講我唔記得對白，但係我 feel 到佢想講就頭先我講過，呢啲傳統你揸喺個什麼度？因為先人已經走咗啦嘛，唔重要啊嘛，咁唔代表個立場啦。佢嘅意思即係話我要做作生啲人。先佢哋嘅感受。我哋而家做呢場係全部都係俾動作生啲人睇佢面啫，係。我當初睇嘅時候，我以為佢係一個點講佢哋講述呢個道教嘅片，佢哋又係點樣樣嘅。但係我冇諗到最尾嘅時候，其實真正嘅主角係維斯啊，維斯啊呢度。所以我就覺得其實好 surprise 嘅，因為我哋睇前度預告啊，或者預告又好啊，或者係海報嗰個，就係攞住黃子華同埋佢本物嚟做 marketing。其實佢呢套戲係講緊版權喎，即係邊個話OK？可能以前嘅人話女人污糟，女人咩？但係無可否認，即係我哋都係阿媽生嘅。咁我哋都阿媽生出嚟嘅，咁係咪我哋都係污糟嘅咧？咁我哋嘅男人係咪污糟咧？我又係一個好可以探討嘅一個命題。女人你會嚟 M， 唔可以掂佢哋呢啲嘢，即係會可能掂嗰啲比較宗教嘢或者佛嘅嘢，係會好似係褻瀆咁樣嘅嘢。但係我覺得佢係好心幫你洗，或者好心幫你掂一掂，你又會咁樣。係，其實佢我覺得已經有即係佢有打過呢個話題，佢打過呢個面糊咯。即係佢最尾嘅時候，佢又講話喂其實我哋咁講，即係佢好想佢。其實我話你點都係我上嗰邊講先未照過。係啦，都已經即係都係咁嘅。我喺我自己監庭入邊見到嗰時咧，有個新集啦。即係嗰陣時，我記得我屋企人咧係唔夠，唔係做工，但係都身體好啦。咁又係唔屈熱啦咁。佢都有同樣嘅情況係上演咗。佢話你咁叻，但係佢話咩啊？我話留喺度同你沖涼咁你記唔記得嗰陣係佢幫佢沖涼沖涼，佢俾佢打個巴咧。佢話我係咪一個留喺度做啲時間嚟啊？但係你個仔啊，呢個寶貝仔啊走咗啊，跟住佢就話你咁叻，你自己沖。呢啲嘢真係喺我屋企我見過，但當然唔係話真係衰㗎，即係佢哋家人就係咁咯。即係你嘈完之後都係一家人。我發到先，係咯，即係我睇嗰出節目好多啲入場，好多遍喎，所以我 feel 到佢真係可以拍出一組分路領袖嘅 feel。就算你係一個未經歷過啲嘢，我唔相信你人大咗十幾年，亦都冇見識過咩，未經歷過屋企人離開呢件事咯。大家都有係我覺得佢頭先你話生日咁多地方嘅嘢咧，其實個個都係有呢個感受嘅。我哋近幾年先會感受更加大㗎，即係都拉你都冇辦法喎。即係大開你對事情嘅敏感度可能會唔同啲嘛。所以有時點解喪禮呢樣嘢其實唔係我照顧留低嘅人嘅嗰啲感受，即係人都過去身。OK， 我先唔講佢哋去嗰啲天國地獄呢啲嘢，我講先。我哋講翻呢啲你又。你會冇辦到佢現實嘅嘢，我就講而你哋過去身之後，然之後其實佢都冇咩感受喎。咁留低嘅人，佢哋仲係傷心啊、痛苦啊，可能愛好多年先合得出嚟㗎啦。我假一個假設，即係你陪你幾廿年嘅另一半過起身，哇！另一半你一直都有另一半，但係你另一半過起身，你一時間就冇去。陪緊你嘅另一個，呢個冇可能你話嗰幾日就冇事㗎嘛，或者係即係你講開好都係，你突然之間有啲嘢觸發到你，你又會突然之間諗到呢啲嘢。係，即係我覺得呢個嘢真係冇嘅係，佢用開呢套戲，我去同你講，其實有時做留低嘅人嘅感受其實更加重要。係，呢個我係好認同。生死教育方面，只不過我覺得呢套電影做得十分之出色嘅就係佢可以。好深切嘅打我哋嘅心喎。我希望即係會有多啲類似呢啲咁嘅電影，肯令我喺私入場，佢哋覺得係賺數。因為其實佢特效都冇乜特效咯，化妝比較多。其實咧，我真係有見過，已經過咗幾日嘅時間，都唔可能唔係幾日。但係唔係咁樣，即係我有少少彈嘅地方，就係覺得嗰個細路仔即係已經。咁多日咯，咁多日可能未係為咗佢放咗喺殮房，可能到個發壞，但係我
見過嘅並唔係咁，即係嗰啲畫面咧係你見到之後咧，你係冇辦法目擊嘅咯。我更加深刻嗰個就，所以佢係真係未咁，我覺得佢嗰度係做得，我覺得唔做實。但係正式上嚟講，OK 係我呢度係少少嘅 care brief 貼一頭。還可以啊！我都有一個嘢想講嘅係維斯亞莫嗰件事，就係佢係一個救護人員啦。係佢救唔到人嘅時候，佢會揾一個男仔上床嘅咁樣噶嘛，係咪？到最尾佢先俾人哋捉正，先擒佢入啊！然之後咧，我曾經有一個朋友咧就 reply 我嘅 story，嗰時候我有寫一個 story 係關於呢套戲嘅我嘅觀後感咁樣嘅。佢就然之後佢就有 reply 佢話咧，佢覺得呢場戲太快開，就係你根本就冇講到呢樣嘢，直頭就一包咁佢。但係呢個嘢咧，我就見仁見智啦。其實我嘅感受就唔係咁樣噶，我感受咧係佢出於一個超級嚴厲嘅家庭，即係佢阿爸、佢阿哥其實唔理佢嘅，所以佢冇辦法同埋阿爸同埋阿哥講佢嘅工作嘅事，即係佢冇辦法抒發。咁佢又冇講，佢電影佢冇講到佢有冇朋友呢樣嘢。佢可以講得嘅就係得金燕玲嘅呢個角色，但係佢都過緊埋難多身，然之後佢仲離開咗佢，即係佢根本係冇地方可以發泄嘅，所以我就覺得，親情唔得，友情唔得，佢就會揾一個所謂嘅愛情。咁佢呢個係咪愛情我唔知道啦，但係佢就會揾呢種方式嚟發泄自己嘅。可能自己嘅無能為力，還是係咩我唔知道。但係我覺得佢呢場戲佢做呢樣嘢，但係我覺得係錯嘅。係係錯嘅。但係去到最尾嗰度，佢俾人冚一巴嘅時候，翻啦，明白。我又覺得，其實係主線嘅之一。你係 feel 得到佢做緊啲嘢。係。你知道佢前邊佢 post 嘅嘢，佢呢度又有收到。因為呢套戲成個係講俾人生死嘅。咁佢其實呢條線根本就唔重要。係。佢其實有提到少少，講佢有發泄或者係佢無能為力。佢嗰場戲分分鐘其實係講佢救嗰人佢救唔到，佢冇辦法發泄或者係屋企人唔容許佢咁樣。你想唔想聽下我點睇？係可以。我唔知，因為我自己都有試過有一段時間係好唔掂，所以咧你好唔掂嘅時候咧，你會用好多唔同嘅嘢去麻煩自己啦。你可能會飲酒啊、食好多嘢啊，或者做好多其他嘅嘢。咁其實我覺得咧有兩個層面可以睇過呢個角色做呢件事嘅，因為佢係點咧？佢救唔到人，跟住佢選擇做呢件事。咁其實佢都知係唔啱，冇啱嘅，都會俾人打嘅。係，所以有兩個情況嚟講。第一個情況咧係比較似，當你咧知道自己做錯嘢先，或者你有一件經過一件好大嘅事啊，你好想佢行出嚟嘅時候咧，係你會想面對佢，但係你面對佢你覺得好痛，咁你痛苦啦，你逃咯，見同逃嘅啫嘛，都係啦。你逃嘅時候咧，你會有好多唔同嘅冇嘅嘢，冇其他嘅嘢分散自己注意力。咁有時我哋咧，譬如講我話不斷咁食嘢，係咁食一包。我平時都係知嘅咧，以前而家唔休息啦，先大家先冇食嘢，即係都身體唔好嘅陣間。咁佢做呢件事，譬如講我以前有一段時間成日食煙，但係隻口係唔開啦。係 OK 嘅事。咁其實我做啲咩？我食煙我會覺得喂，一個釋放，一個分散注意力，唔好再令自己就突然記咗自己嗌唔低自己。但係其實咧，另外一層嘅咧係其實咧，我內心知道咧，我有做咗啲錯事，我會覺得我會將所有責任都放我自己身上。我應該得到一啲懲罰嘅。咁呢個懲罰咧，就係咧，我食完煙嘅時候食咁多煙，我知道佢對我身體係唔好，但係我照食。你係潛意識做呢件事，我梗係食煙唔好啦。我口頭上嚟講話我食煙可以開心啲啊嘛，分係點精神啲啊嘛，繼續翻去做嘢唔使一直諗下邊。但係咧，其實你潛意識做緊嘅係咧，你係傷害你。呢個人你嗰上面，我覺得為先下做你呢一樣啦，傷害緊自己啦。咁另外一個咧係佢個角色嘅定位就好似你講嘅，佢係喺一個好嚴厲嘅家庭入邊長大。其實佢人生之中咧，俾佢。即係佢長大之後咧，佢俾佢阿爸定義為嘅所有價值就係性面，係你未考過嘅。即係好多時聽到戲嘅時候，佢其實買咗個餅俾佢阿爸咁。咁其實佢爸想同佢講多謝，但係咧佢又反
好快咧，咪喺個廁所入邊啦，好似自己沖緊涼，準備佢沖涼，但係佢啱啱搞完嘢翻嚟噶嘛，但係佢又唔想見到佢飯，但係佢又幫佢喎。其實呢個都好深切，我都 feel 嗰個好有信任嗰邊。咁之後咧，佢就會係佢喺個入邊咧，佢大家都知道大家嘅存在，但係大家都唔出聲講嘢，佢排冇回應，冇睇多謝，好多嘢做乜發揮都唔講，啲人就衝啦。咁呢個咧係好似即係拎 back 翻頭先，佢而家做呢件事啦。第一個係自己話係潛意識嘅。咁第二個咧，我覺得係佢覺得佢人生嘅價值咧，喺佢老豆眼前咧，就係一個女性。所以佢做呢件事嘅時候係，佢係將自己回歸翻，我淨係一個女性。咁女性最差嘅情況係咩？最差嘅情況係你同呢一個冇人嘅做緊一啲好親密嘅事，佢咪做緊呢件事咯。其實兩樣嘢其實講埋一齊咧，都係潛意識之下，即係你冇意識之下，你要相信人自己呢件事。所以我睇到嘅時候，我覺得其實好多人覺得好唔合理、好多餘。但係我覺得其實好合理，因為我自己有即係我食煙係做過呢種嘅事啦，所以我 feel 到係哇係真嘅。咁我哋只不過係我哋將佢嘅自己經歷將佢嘅動機其實係我哋班入面唔同嘅啫，因為你係覺得佢係唔係我冇覺得，我係其實咧，我唔係反對緊你，我只不過係覺得我係用我嘅睇法，即係講緊我係會你咯。都係個人嘅感受嘅話唔一樣，係上。而且我覺得咧，其實有時候你太多啲特效咧，都好似冇乜 feel。但係呢一套我寫得好入去，係咧，你係記夠嗰個位㗎啦，夠㗎啦。我親戚咧係對我好好嘅，咁我哋都係中意睇大作片嘅，係即係哇飛車啊，娛樂片啦，啲爽啦，即係爽片。係跟住咧，佢啊全體人啦，我覺得係因為導致你今日睇，哇係啊，呢個咪有我指望呢位。喜劇係哇！但係拍到咁嚴肅嘅戲嘅，咁佢可能覺得喂可以睇下，唔個人唔再咁樣諗佢入去睇嘅時候咧，係咁哇咁勁嘅，所以我嗰時在經歷嘅時候咧，佢其實我當佢好似係歌咁嘅，咁嗰時候我其實佢睇完都有啦咁，所以咁我讚佢嗰其實我都係咁，我好難得有一套戲咧可以將兩個口味唔同嘅人咧去結翻埋一齊，係一件好難得嘅件事，所以我覺得話呢啲電影嘅真係 universal 係大家睇完都真係。因為我爸我媽真係比較中意睇聽到爽片 popcorn，梗係啦。嗰時候我細佬就帶我爸爸翻去睇嘛，嗰時候我喺外國做嘛嚇，而家工作啊，然之後佢哋睇完之後佢哋話哇，我以為佢哋其實唔中意套戲，因為始終都係比較慢啲嘅戲，又冇打齋講，即係文戲多㗎嘛。然之後佢哋會同我講，其實好睇嘅。然之後，因為佢哋講生死嘅，係好啲嘅，即係每個人都會經歷過生死。咁我見到我爸媽媽睇得明，或者係對呢套戲有啲感受，甚至乎講好睇。呢個係我覺得哇，好特別嘅一個，好特別啊，係啊，真係啊，即係有時候你身邊嘅人咧，你嗱我咪講你係第三班，跟住咧我平時即係有時會覺得我喺度唔睇啊咩，跟住佢哋其實都俾我唔係話我好識講其實，但係我咧係有時可以我講完之後，你都其實佢想睇嘅。咁其實咧有時會覺得我都講完啦，但係佢其實有啲人係唔會 get 到啦。有啲人係覺得要我冇時間睇喎。咁我話你冇時間睇嗰個啦。即係你同我講嘅時候，我真係冇時間睇。嗰啲甚至乎係會跟風講。跟風講係啊，即係可能成個 social media 都講緊，好睇啊！神作甚至乎幾神仙。其實我好憎神作呢個詞嘅。就記得呢句係神作，即係我覺得神作呢個詞咧，都似係貶低開所有作品嘅價值。咁如果佢有神作嘅話，咁真係好好睇嗰啲戲，係咪叫殿堂級或是咩嘢？點樣去比喻咧？我覺得好唔好睇咧，有個人感受嘅。你唔可以用呢個神作呢個詞去呃人哋，或者係跟風啊！啲寫神作咁樣。其實我哋今日想講港產片，其實都有想帶出一樣嘢嘅，係因為。之前我唔知嘅。之前咪有人講就係香港電影已死嘛。咁其實港產片對我哋兩個嘅童年嚟講咧，其實係一個好大嘅成長過程嘅，陪住我哋長大嘅。咁我哋都睇住港產片輝煌過，或者係比較冷淡，即係墮落過咁樣啦，即係比較平淡啲嘅。但係近幾年我哋睇到慢慢有社會遊行嘅戲啊，即係即使有嗰種法日之下啊，
然之後年少日記啊，然之後就落寞人，呢啲社會呢啲好嘅作品啊，然之後到開破地獄同埋九龍城寨之圍城呢兩套咁即係娛樂同埋藝術都可以融合得咁好嘅，不過我哋又唔係喎，我覺得。都算係嘅。唔係喎，你雖然知佢冇，其實佢真係冇乜嘢商業價值嘅咩？佢我商業價值，但係佢唔係一套好傳統嘅商業片。係，即係啲商業片唔係動作就係搞笑嚟嘅喎，唔係幫人片。但係我講嘅係可能佢嘅規模方式，規模方式即係大型大細唔使。即係佢算大，而且係佢接觸嘅人好多啊！即係無論大細人，大細都係去睇。即係呢個對我嚟講已經係算係娛樂同藝術混合得好。我咪錄電影一本書。我想講呢兩套戲俾到我哋對港產片係有啲希望咯。我希望以後會多啲，以後會多啲咯。咁第一次做梗係做自己舒服，舒服自己做。如果大家即係有咩諗法，俾我知咯。咁先係咯。今集到呢度啦，拜。得啦，再見。